嚟到綠藻故里新興咧，除咗行下國恩寺之外咧，推薦大家可以試下佢哋嘅綠藻齋啊！今日嚟嘅呢間咧係好多本地人推薦嘅，聽講可以單份上，同埋可以點菜嘅喎，我哋試試佢。呢度咧就係國恩寺嘅正門啦，喺左手邊嘅停車場開入去，沿住呢條路上去800米咧就係龍潭寺啦。頭先聽停車場阿姐姐講咧，如果你有幾個人咧，可以打電話俾齋堂接我哋上山㗎喎。嗱，見到個齋堂2個字啦，我哋打個電話俾佢先。以為有人接咧，原來假嘅，都係老老實實行路上去啊！嗱，一路上嚟咧，除咗可以鍛鍊身體之外咧，佢哋嘅景色都靚啊！呢邊就係荷花池，呢邊就山景啦。原來食齋咧喺新興嘅叫法叫做飲齋嘅喎，我理解嘅意思咧係開開心心去食齋嘅意思。嗱，到咗啦齋堂，我哋上去試下。呢度好貼心啊！70歲以上嘅老人同埋7歲以下嘅兒童咧都可以免費食齋嘅。今餐綠藻齋消費啊198，睇睇咩味道先。咁啱今日咧就舊就15，唔怪之咁多人嚟食齋啦。嚟綠藻龍潭寺度食齋咧，即係好似做善事咁啊，豐儉由人嘅。少人咧可以點佢20蚊一份嘅齋飯，都好足料喎。有呢個土豆絲啦、山水豆腐啦、綠藻齋啦，同埋一個蘿蔔乾啦。除咗20蚊一份嘅齋飯之外咧，佢哋嘅齋菜品種都好豐富啊。今日點咗個八寶湯啦、蘿蔔乾啦、綠藻齋啦、腐竹雞、花生腰果丁，同埋一個蓮藕片啊。整碗八寶湯試下先，即係我哋廣東人叫嘅去濕湯。喺啲咁熱嘅天氣，整翻碗真係唔錯。哇，飲起身咧好解暑喎！係一個小姐姐好細心送嘅餐前小食啊，乾辣椒蘿蔔乾，好爽脆入味嘅，好開胃。試下一個必點嘅綠藻齋先，即係我哋俗稱嘅羅漢齋啊，入邊有腐竹啦、冬菇啦、白菜啦、粉絲啦同埋雲耳喎，夾得住試下先。雖然佢個賣相冇乜經驗啊，食起身好正喎，嗰個新興嘅腐竹嘅豆香味好夠。而且其他齋菜嘅配合咧唔錯，再試下一個腐竹雞啊！即係睇個賣相咧，好似隻雞髀咁啊！睇睇有冇雞嘅味道同口感先。我哋夾一嚿起身，哇！睇個橫切面咧，真係好似雞胸肉啊！應該都係豆做嘅，但係個口感同味道真係好似雞肉喎，有驚喜啊！呢個花生腰果丁咧，我細細個屋企聚餐係經常食㗎啦。睇睇食到童年嗰個味道先。嗱，一羹匹起咧，滿滿都是料啊！有腰果啦、花生啦、素肉丁啦、芹菜啦、紅蘿蔔啦，同埋青瓜粒，好豐富啊！哇，唔錯啊！嗰個腰果咧，好香好脆啊，而且個花生都好正。正所謂好山好水好食材啊！嚟新興咧可以試下一個蓮藕片，好大塊喎，試下先。呢個季節嘅蓮藕咧係爽嘅，唔係粉嘅。遲啲咧可能會變粉啦。菩提本無樹，明鏡亦非台啊！嚟到新興綠藻故里咧，大家可以試下綠藻齋喎。